求天父有引導我呢一次嘅思想。咁喺聖經裏邊呢，就好清楚講呢，世界上有啲嘢呢，就有啲好重要嘅嘢呢，特別係對於係信徒啊，信上帝嘅人，學習係做耶穌嘅門徒嘅人，去尋求真神，希望尋求神嘅面，即係希望能夠近距離同天父係有傾有講嘅人。呢啲即係朝聖者，好似一路旅行，經過長途跋涉去一個聖地，即係用返一個中國人嘅比喻，好似要去取西經，唐三藏千辛萬苦咧，要去經過好多艱難咧，要去揾嗰本真道、真理嘅經卷咁樣。但係我哋係講緊係朝經過千山萬苦咧，去接近上帝，去崇拜，佢真係崇拜上帝，去喺嚟到神嘅面前，祈求真正永恆嘅福氣嘅人，啲朝聖者即係而家都有好多人去旅行，話邊度係聖地，想去聖地咁樣，或者我邊一度係聖母瑪利亞顯現嗰個地方，去嗰度嘅聖地咁。咁對於特別呢一啲嘅信徒，相信係有真理嘅，係有天國嘅，係有天家嘅，係有一個又真又善又美麗嘅世界嘅。咁咧就聖經講咧，對於呢班人嚟講，我希望我哋係其中一位咧。對於我哋嚟講咧，世界上咧有啲嘢咧係要記住咧，係一個樣板嚟嘅啫。好似我哋去試食，有啲嘢俾我哋試食咧係少少嘅。嗰個大餐咧，唔係咁小兒科嘅，呢個係少少嘅試食嚟嘅啫。咁第二咧就係而家世界上好多嘢咧係臨時嘅啫，係一個即係廣東話講，我係一個棚嘅，係一個大排檔嗰啲棚嚟嘅啫，咁樣唔係真係個鋪頭嚟，臨時嘅啫，臨時房屋嚟嘅啫，未上樓，未上樓咁樣，咁係臨時嘅帳幕嚟嘅啫，住先嘅啫，咁樣唔係話真係萬古嘅磐石，住幾百年噶啦，係咪？唔係咁樣，臨時嘅啫。咁第三個比喻咧，就係世界上有啲嘢，對於信徒嚟講咧，係個影嚟嘅啫，咁樣，即係好似我而家喺溫暖嘅太陽下邊喺度散步咧，就有個影一路跟住我嘅，咁好似我嘅個形態咁樣，咁係我個影嚟嘅啫嘛，但係個實物咧就係我。咁世界上好多嘢係個影嚟嘅，但係咧真係有個實物嘅咁樣。三個類同嘅比喻。咁今日咧，我諗起三樣嘢。第一樣咧就係所謂聖靈啊，即係信徒咧，信救主耶穌嘅真信徒咧，係有救主耶穌嘅聖靈喺裏邊嘅。咁亦都用一個比喻話香膏，膏油呢個聖靈咧係有香氣嘅。咁而呢個香氣咧
係有醫治嘅作用嘅，即係會醫翻好我哋嘅生命嘅。我哋呢個香氣，呢個香膏，呢個聖靈咧，令到我哋咧係有救主耶穌嘅溫柔，救主耶穌嘅和平，救主耶穌嘅勇氣，救主耶穌嘅智慧，分辨是非嘅智慧咁樣嘅。咁你話幾重要咧？呢個香膏呢個膏油真哪噠香膏幾重要咧？呢個橄欖油，呢個香油幾重要，啲生命嘅膏油。但係咁聖經講咧，我哋係攞到嘅，我哋而家攞到嘅係一個樣板嚟嘅啫，好似試食咁，係個樣板嚟。咁所以咧，有時我哋覺得咦係真嘅喎，心裏邊有時好驚咁樣咧，真係好似天父同我講少少說話咧，又覺得平安咗咁。有時咧好猛整好嬲咁樣，想發脾氣咧。咁但係咧天父又好似用一啲聖經，一段聖經同我講咧，我成個人又平靜咗落嚟。但唔係成日係咁，有時得嘅，有時咧就冇嘅咁樣，就未係話好似覺得係充滿我呢個膏油充滿我，聖靈充滿我咁啦咁係聖經講係你攞嘅係一啲嘅 sample， 一啲嘅樣板嚟嘅。咁嗰個大餐咧係你會經歷嘅將來咁喺天父嘅國裏邊咧離開世界去到天父嘅國咧，哇咁咪會有大餐好豐富咁樣唔係淨係食樣板咁好多呢個香氣，好多聖靈嘅恩膏油，咁即係好多嘅皮膚病都醫翻好啦，冇咁肉酸啦個人冇咁肉酸，咁多皮膚病醫翻好啦，有呢個香膏醫翻好，個人美麗啲啦又勇氣又多啲嘅勇氣又好似摩西咁咧，有謙虛，有和平，有溫柔啦，咁樣咁又有愛心，咁嗰個世界裏邊咧，咁多聖靈，咁多恩膏充滿，真係好喎。咁記住而家咧，我哋經歷到少少咧，係個樣板嚟嘅啫，試食咁咧我哋有呢個盼望，有呢個禱告希望能夠進入神嘅國，好豐富，有大餐，有好多聖靈嘅感動，聖靈嘅感化，聖靈嘅感化熏陶，春風化雨，暖透我的心咁春風化雨聖靈嘅感化熏陶感動咁大餐咁幾好咧。咁第二咧就係臨時係臨時係咁樣嘅嗰個係臨時嘅帳幕嚟嘅啫，真係嘅房屋咧係好堅固好穩陣嘅，而且係好多年嘅咁樣。咁我諗起乜嘢係臨時嘅咧，就係教會啦即係基督徒嘅社區啦。咁而家嘅世界好多地方都有本地教會基督徒嘅社區咁樣。咁咧好多時咧，我自己都係經歷過有一啲好甜蜜嘅時刻，即係啲兄弟姊妹大家傾下偈咁樣祈禱你鼓勵下我，鼓勵下你係真係即係感覺到係好幸福咁樣。咁但係好多時又好似衰收尾咁樣噶噃好多人事嘅嘢發生或者係啲男女嘅感情咁樣爭風呷醋
有時就為咗教會一啲所謂名氣啊、地位啊、管理權啊，或者唔同嘅神學觀念啊咁樣。咁而家譬如最近可能教會裏邊都會係有好緊張啊、好分裂啊。哦，你哋支持特朗普啊，你哋反對特朗普啊，講唔埋啊。或者以前香港咁，你係黃，屬於黃嘅，你係屬於藍嘅咁樣。咁都喺教會裏邊發生。咁咧，但係聖經講咧係即係呢個地上邊嘅聖殿啊，就算都係叫以色列人咧有咧照住點樣天父嘅吩咐咧去起呢個聖殿。聖殿即係教堂啦。咁啲尺寸咧都好準確嘅，用咩材料啊咁樣，點樣整聖殿裏邊嘅一啲嘅雕刻代表乜啊，全部都要照足喺聖山神嘅山西乃山上邊嘅吩咐去做啊。咁咧就覺得咁樣整出嚟嘅聖殿好偉大啦，好長存。但係咁喺歷史上咧，即係好靚嘅聖殿咧都拆到夷為平地啊。咁第二次嘅聖殿咧又冇咁靚啦，但係都拆到夷為平地。第三個次聖殿咧起咗47年咧，46定47又拆到夷為平地，冇咁靚。而家即係可以講冇啊，世界上冇神嘅聖殿，咁好唏噓咁。但係聖經有一度講咧，世界上嘅聖殿咧，即係神嘅家咧，神嘅家咧係預表，即係話係其實係臨時嘅啫。真正嘅聖殿咧係有嘅，神就係真正嘅聖殿啊，救主耶穌就係真正嘅聖殿救主耶穌所講嘅一切嘅真理咧，佢嘅說話咧就係真正嘅聖殿啊。所以耶穌話：你拆咗聖殿佢啦，3日咧我會起翻嚟。所以3日之後咧，呢個救主耶穌咧死而復活咁佢係一個新嘅品種係從前冇嘅神又係神又係人咁我哋咧就係跟住耶穌啦咁樣。耶穌係第一個過失即係咁，所以你話我哋而家嘅係臨時嘅啫，即係好多地區裏邊嘅基督徒團體係臨時嘅，唔係永遠嘅。咁啦，我哋經歷過一啲幸福嘅時間，但係咧都係唔係完美嘅，都係臨時嘅，都有啲甩漏生鏽咁穿窿漏水咁樣，係會經歷呢啲，但係咧好奇妙嘅，真係喺神嘅國裏邊咧係有嘅真係有係好靚嘅聖殿，就係咧有好靚嘅信徒團體嘅好穩陣嘅信徒團體。咁嗰啲信徒團體咧，世界各地都有嘅以色列人有以色列人嘅真信徒團體，中國人有中國人嘅真信徒團體，美國人有美國人嘅真信徒團體。呢2000年咧係已經係建立起上嚟噶啦咁俄國人有俄國人嘅真信徒團體啟示錄咧講得好清楚咁嗰啲咧就係好穩陣真係好有愛心真係好有智慧真係好有好有嘅堅毅嘅力量嘅，唔會放棄嘅咁進入去嗰啲嘅團體咧，將來會感受到嗰種嘅幸福咧係好實實在在嘅喺佢哋裏邊咧好似而家咧天父即係聖徒都係冇放棄我哋，都係同我哋一齊溝通住。咁真係有嗰個團體咁世界上嗰啲咧係臨時，但係有個永遠嘅救主耶穌
嘅真信徒嘅團體喺世界各地都有嘅。喺以色列人嚟講咧，佢哋啲真信徒團體嘅長老咧，包括摩西啊、以利亞啊、約伯但以理呢啲係真信徒團體嚟嘅。咁我哋中國人咧，亦都有中國人嘅真信徒團體，嗰啲係好實實在在嘅。神嘅家係好實在嘅，神嘅屋係好實實在在嘅，神嘅社區係好實實在在嘅，咁樣。咁第三咯，所謂而家嗰啲係個影嚟嘅啫，但係個實體咧係有嘅，咁樣。咁我諗起咩咧？就係所謂萬軍嘅耶和華，千軍萬馬啦。咁而家話哇，呢個最新型號嘅飛機戰機好犀利噶，最新型號嘅 AI 嘅無人機好犀利噶，有武器咁甚至係呢啲太空嘅太空嘅防衛機制好犀利噶，咁樣冇人打到我哋個國家噶，咁樣甚至有啲人話我哋用生化武器好犀利嘅，一釋放啲生化武器殺晒你嘅國家嘅人噶啦，咁樣諸如此類。咁當然核子彈、原子彈係武器好犀利，咁就係無論點犀利咧，咁根據呢一個比喻咧，係你哋係有武器。世界上以前咧就有戰馬、戰車嗰啲其實都係個影兒嚟嘅啫，影像嚟嘅啫，好飄忽不定嘅。其實眨眼間可以全部毀滅晒嘅。你唔好以為好犀利、好實在即係好似萬古磐石咁樣，唔會冇咗嘅。阿爾卑斯山最高嘅山珠穆朗瑪峰、阿非爾士峰嘅大磐石。億萬年都唔會咩？你就錯咯，嗰啲好短暫嘅啫。即係世界經過咗好多變化，嗰啲係影兒嚟嘅啫。咁即係喺耶和華上帝裏邊，真係有千軍萬馬。對世界上嗰啲嘅武器咧，係個比喻嚟嘅啫，係個影嚟嘅啫。俾你睇得到咧，真係耶和華上帝真係有佢嘅武器嘅。有時係比如話，好似閃電咁嘅喎，好似風暴咁樣嘅喎，咁啊俾你感覺到少少狂風暴雨冰雹係從天裏邊降落嚟嘅火嘅硫磺咁樣都俾你感覺到。但係其實咧耶和華上帝咧，萬軍嘅耶和華咧，佢心裏邊計劃做嘅嘢一定做得到。我哋諗都未諗過，見都未見過，但係非常實實在在。咁如果我哋覺得係唔係而家嘅軍事科技先係好實在嘅？邊一個 AI 最強啊？邊個發明咗咩武器啊？咁咧你就真係唔認識聖經啊！你唔相信聖經所講，因為聖經話呢啲係個影嚟嘅，就個 shadow 嚟嘅啫。實實在在嘅武器咧係有，但係你未見過喺上帝嗰度。如果唔係，上帝又點樣能夠引導世界幾千年嘅歷史變化準確無誤啊？照住佢嗰個計劃去進行邊一個皇帝係興起，邊個皇帝覆亡，邊個朝代到幾時又改變，全部都喺天父上帝嘅手裏邊準確嘅。照住上帝嘅時間表一路進行，一路發生咁樣所以今日就諗起呢三樣嘢啦。多謝天父恩典。